今日咧卒之打風打唔成，心情當堂靚晒，所以咧今日咧就抽出時間嚟就再講另外一個卦，叫自占分嚇。咁樣就我將個卦上嗰啲資料啊放咗出嚟，咁大家慢慢研究，我定鏡嚇。咁樣咧就呢個卦好過癮嘅嗱。我就第二 part 定鏡嚇。呢個第三 part 嘅定鏡，好啦，咁佢呢個卦咧就係嗰個人就占分，就嗰個卦象咧就好得意，咁樣咧就卦理嗰度咧就如果係話唔熟嗰啲朋友咧就暫時我呢度有解釋㗎啦，呢度我有一段解釋嚇。呢度解釋，特別係嗰啲已經初學嗰啲咁樣嘅朋友，嗱呢段係我嘅解釋，咁幫助大家理解。咁樣所以咧，佢呢個人占分咧就佢占嗰日咧就係戌空，係戌日嚇。咁樣咧就過咗嗰個癸戌日咧就係嗰個，我睇佢邊日先啊？癸酉日。癸酉日咧，佢去占嗰陣時就係個戌咧就戌空，即係嗰個上爻嗰個六爻嗰個財戌土嗰就係戌空，戌空即係冇料到啦。咁樣過咗癸酉日咧就係甲戌日啦，咁個戌咧就出空啦，咁樣就可以起到呢個正常嘅生克作用啦。咁樣咧，佢而家呢個就係佢占嗰個問嗰個太太即係女方應唔應承啦。咁而家應生勢。財戌土生官有金，咁樣即係話佢應承啦，咁樣就響戌嗰日咧就唔應承，咁嗰個斷卦嗰個張星元咧就話你聽日去啦，咁樣戌就出空啊嘛，咁樣就可以起咗土生金嘅作用，所以你去求婚咧就掂啦咁樣，咁卒之咧就係咁樣，咁呢個就係卦象，咁所以咧就嗰啲細節咧就個文字咧就大家可以慢慢去欣賞，咁樣我就講咗呢個輕鬆嗰 part， 然後就大家佳節當前輕鬆下先。嗱呢一個咧就係幾年前咧，我返英國度假，就係呢個係我一早咧我就要趕火車落倫敦，搭飛機嘅。咁呢度咧就啱啱天空光，我住喺海邊嘅。咁呢個咁嘅海景好靚。咁我相信香港我哋好似冇見到咁樣嘅粉紅色嘅海景嘅佢個高緯度大概係咁樣啩嗱呢個咧就係頭先睇過大家睇過我嗰個大樹菠蘿啦，呢個咧就係我另一棵嘅大樹菠蘿啦呢度兩棵大樹菠蘿。右手邊嗰棵咧就係啱今年先第一次打果實，咁左手嗰邊嗰棵咧就係老嘅大樹菠蘿，已經有果實㗎啦。嗱咁樣咧就講起嗰個張星元咧，咁我就諗起一件事情，我睇唔睇到，大家睇唔睇到先啊？都勉強睇到嘅，勉強睇到嘅。即係想當，我睇唔睇到先想當年咧，就我英國讀完書之後咧，讀完嗰個讀一個研究院文憑係電腦嘅，咁樣嗰個學校咧就要安排去實習，即係開眼界啦。我哋嗰陣時小朋友當開眼界啦。咁學校咧就安排我去呢個英國南部政府最大嘅電腦中心嗰度實習1個月，咁其實就係開下眼界咁嘅啫。咁樣咧就因為佢係英國南部最大嘅政府嘅電腦中心，咁樣就當然係開眼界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個當時係又係有失明嘅朋友做 programmer 嘅，咁所以咧我哋要
要打呢啲咁嘅特字俾佢㗎。嗱，呢啲就係嗰個 programmer，即係失明人士嘅 programmer，我哋要打特字俾佢㗎嚇。咁樣咧就呢度咧就提一提咧，就係嗰個南部嗰個電腦中心咧，有件事咧，我就非常畢生難忘啊！咁樣咧就係嗰個整個電腦中心嘅第一把手啊！咁佢個人咧就其貌不揚，咁樣着件舊舊地嘅乾濕褸咁樣嘅瘦削個阿伯咁樣。咁樣就有一次我去咗唔知第一個禮拜還是咩，咁啊10點零鐘佢就走入嚟我哋嗰個電腦嗰個房嗰度，computer room。咁我問喂，呢位係邊個嚟㗎？佢話你都唔知佢係邊個，呢個係第一把手啊乜乜啊，我唔記得咗佢佢嗰個姓就好特別下嘅。咁樣佢又巡一下，咁樣就又冇騷擾我哋，咁啊打個走。咁樣咧就後來咧就做咗1個月走啦。咁樣就臨走前禮拜5，咁樣就晏晝咧，食完晏晝咧就有個同事通知我，喂，佢話呢個第一把手嗰個叫你幾多3點鐘去佢個 office 喎，咁樣飲酒喎，咁樣講同你簽下喎。哇！我當時愕然，咁嗰啲同事都好詫異啊，因為佢好大粒㗎嘛，嗰個整個電腦中心嘅第一把手，咁啊請我去佢個 office 嗰度，佢話好少㗎，好起 face 㗎啦咁講，咁好啦，咁我到時咪去嗰度啊。3點鐘咁樣，其實佢都係約咗2、3個人嘅啫，佢1、2個助手喺嗰度。咁樣咧就我當然我好受寵若驚啦。嗰日閒談間我就喂，第日我畢咗業之後嚟呢度電腦做得唔得啊？有冇機啊？咁樣即係貪過去問下啦咁樣。咁其中有一位咧就係佢嗰啲助手嚟嘅，咁就即係有少少種族歧視咁講，即係佢個言外之音咧，即係話你畢得到業先嚟算啦咁樣，即係咁嘅意思嘅。咁嗰個第一把手咧就當堂就掟一句出嚟啦。佢話：如果 Mr. Chow 唔畢得到業咧，佢話係我認識嘅中國嘅學生咧係唯一一個。哇！我當時聽到之後好感動，好感動。咁我點解知道佢係咁樣咧？後來即係一面走出嚟嗰陣時候，我收就知道咧，原來佢呢個人咧。就曾經響讀大學嗰陣時候啊，同一個香港去嘅中國嘅學生，香港去嘅好朋友，但係咧佢知道香港嗰個學生咧讀書好勁，佢就唔夠佢叻，咁即係佢兩個本身係好朋友，但係佢知道香港去嘅中國學生咧又讀書好勁嘅，咁所以咧佢就對中國嘅學生，即係對我哋中國人咧就好有好感嘅，即係知道我哋唔會話乸西，咁所以佢一句咁咪掟落去，哇！我當時當堂嗰個心即係好感動，咁由此之後我覺得一個人咧出嚟咧多啲去讚賞人哋咧係好㗎嚇。咁樣，所以佢當時佢嗰個助手就係話你言外之音，即係話你畢到業先嚟算啦咁樣。所以嗰個第一把手，我一唔記得佢姓咩，佢嗰個姓好溜楞嘅。佢就咁一句掟落去，佢話如果 Mr. Chow 係唔畢到業，佢都係我唯一認識嘅一個中國學生，唔畢得到業啊！哇！我當時好感動啊！咁所以就我畢生難忘啊。OK， 咁樣就實習完咗之後咧。咁樣我畢咗業之後咧，後來咧就喺我住當時我就住 Kew Garden 嘅 Kew Garden 嗰度咧，如果有同學有朋友讀者去過 Kew Garden 咧，就明白㗎啦。佢有一個紅色嘅木塔嘅，咁嗰度咧就啱Benz 車廠Benz 車廠就請我畢業嗰段時間咧，啱Benz 車廠咧就請 programmer， 即係我啲初學㗎啦，咁樣 programmer 就我咧就好簡單啫。即係由呢條河行過，由呢邊行過嗰邊，大概係15分鐘到15分鐘、20分鐘嘅路程。咁啊，當時我就即刻申請啦，咁樣去咁佢又請咗我，咁所以咧我就喺嗰度做咗1年吸收經驗 program 啊。嗱，呢個就係 program 就係我寫㗎啦，喺1976年10月寫喺 Mercedes-Benz 喺 Benz 車廠嗱，呢個 program 就係我寫嘅。OK， 寫主要就係話主要係嗰啲佢嗰啲零件好多，咁樣嗰啲員工點去攞邊個零件咧？咁樣嗰啲零件係有嗰啲 tag 嘅，咁樣跟住嗰啲 tag 咁樣去攞，呢個 program 就係我寫嘅，1976年，咁樣咧就諗起開心咧就係咩？Benz 車廠就係跨國公司，當年嘅福利好到不得了，當年嗰個福利好到不得了啊！
我哋工作咧就係每個禮拜38小時半，係翻工放工係打卡嘅。咁所以好多啲同事多數都係儲定咧，即係星期五咧你唔早過3點半走人，星期一咧唔遲過10點鐘翻工，冇問題。咁啊當然啦，嗰個條件就係話你啲工作交代清楚啦，係嘛？即係冇需要用到咩嘅，即係正路嘅。咁所以好多啲同事咧，多數都係禮拜五咧，平時咧就加下班啊，咩儲到禮拜五3點半咧就走人㗎啦。咁啊有啲係禮拜一10點鐘先翻咁樣嘅。咁樣就38小時半一個禮拜，真係開心。只要你自己即係你自己嘅工作崗位交代清楚就好啦。咁另外一樣咧就係話，哇！佢嗰啲伙食一流嚇，大公司伙食有佢，因為佢員工多啊，佢有自己嘅飯堂嚇，咁佢啲質量唔使講啦，平靚正啦嚇。咁啊最難忘嘅咧就係最難忘咧就係佢嗰個所謂3.3 tea time 啊嘛，佢嗰啲就標準嘅 tea time 嚟㗎啦。3.3咧就英國大媽咧就揾個手推車。全個公司去㗎啦！哇，推出新鮮出爐嗰啲焗到嗰啲蛋糕啊、西餅啊啲咁樣，特別係落雪冬天嗰陣時候，嗰啲我唔知中文叫做乜嘢，嗰啲 scone 啊，哇，香噴噴，人未到嗰啲香氣先到，所以咧就每逢3.3咧，嗰個大媽就推架車仔將嗰啲即係佢哋公司自己做嗰啲糕點餅。熱辣辣咁樣推出嚟喺公司嗰度行，咁樣俾啲職員買，呢個就係我一生人咧好難忘過一個片段。咁所以今日心情好，我攞出嚟同大家分享一下嚇。咁樣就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中秋。人生咧就係好奧妙啊！即係我從而家睇翻轉頭幾廿年前咧，嗱呢啲就係易經嘅變易嘅嗰個奧妙嗰度，任何事情都會發生。好似嗰個先生，即係個第一把手咁樣講法咧，我發夢都會諗唔到佢會咁樣掟一句出嚟啊！佢話如果周先生唔畢得到業啊，佢都係我唯一認識嘅中國學生唔畢得到業㗎。所以我真係好感動，因為佢當年我都頭先講過啦，佢同一個香港去嘅中學生好感情。佢知道嗰個香港仔讀書勁嘅，咁所以知道即係話即係愛屋及烏啦。咁我亦都偷佢光啦，即係俾佢咁啊，我賞識啦。咁我亦都畢咗業，咁我去賓士車廠嗰度去做個 program junior program 咁所以呢段咧就好開心嘅日子嚟嘅對我嚟講，因為公司嗰度咧賓士車廠響河嘅一邊，我響 Q Garden 響河呢一邊，咁咧朝頭早行過去10零分鐘都唔使20分鐘就到咯。咁幾方便，又唔使搭車，放工又係，所以嗰段日子真係正。人生嗰啲咁嘅難得幾回，即係再下回味，真係冇得彈啊！希望大家亦都係有個愉快嘅中秋